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他來自香港》。今日咧，我就嚟到九龍塘嘅創新中心，咁啊有機會同呢個泰加奶嘅創辦人 Michelle 傾下偈。咁啊，打個招呼啦，同埋 Michelle。Hello， 大家好。咁啊 ，Michelle 啊，呢個產品咧，我所知咧，都已經係一個好成熟嘅產品啦。咁而家喺街都見到有銷售啦。咁我最近亦都收到社交平台有啲宣傳咧，就同關於你哋合作嘅伙伴咧 Pacific Coffee 咧，就有啲新嘅 promotion 啊。咁啊，或者可以趁呢個機會介紹下。好啊，大家好，我係泰加奶嘅 Michelle 啦。咁我哋好榮幸咧，其實係一個植物奶嘅一個品牌嚟嘅，香港嘅品牌，香港嘅研發。其實就希望大家可以有乳糖不耐嘅人啊，或者亞洲區嘅適合亞洲區嘅人嘅，都飲得開心嘅一個植物奶。咁而家都係同咗Pacific Coffee 佢有一個做緊一個限期嘅聯乘啦。咁去到6月30號咧，而家有一個高蛋白嘅系列咧，嘅咖啡嘅系列同可以有得飲啦。喺全線嘅 Pacific Coffee 可以見到。咁嗰個合作咧就係即係應該得來不易嘅係嘛？即係因為一個咁大嘅品牌咁同你哋合作，咁會唔會有啲嘢係佢哋主導咗？首先由咖啡嗰個角度出發，去再配合你哋嘅奶咁啊？當然Pacific Coffee 佢對於咖啡嘅應用啊，或者佢哋嗰個唔同產品推出嗰個理念咧，佢哋都係好緊。即係堅守佢自己嘅理念啦。咁當然有一個好嘅產品去配合咧，對於佢哋嚟講咧都好重要嘅。咁所以我哋係其實我哋嘅植物奶啦，希望可以用到高質量嘅產品咧，可以配到佢哋嘅咖啡。譬如話係唔失機啊，可以做到優質嘅蛋白啊。咁我哋呢一次嘅合作咧，其實就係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喺工作繁忙嘅時刻咧，都可以保持翻補充高蛋白嘅高營養嘅一個產品，令到大家喺勞累之餘可以補充到咖啡因之外咧，其實都可以補充到一日所需嘅蛋白含量咯。嗱，咁講翻呢個泰加奶嗰個原創咧，係個古仔係點樣？可以大家分享下。其實泰加奶咧，大家都會首先有兩個謬誤啦。大家都會問咧，係點解係奶？係咪奶嚟嘅咧？咁其實咧，想同大家講咧，其實泰加奶咧係一個植物奶嚟嘅，完全冇牛奶嘅成分。我哋冇牛奶嘅成分咧，就係指其實佢係冇乳糖。咁有亞洲區有超過90%嘅人啊，譬如話我自己咧都有乳糖不耐。其實譬如話平時飲開咖啡啊、奶茶，我好容易去廁所嘅，肚餓。一開始可能以為自己腸道可能係咪唔係咁好咧？咁但係原來咧，即係發現咧，原來亞洲區有好多基因上面咧，其實佢對於乳糖嘅吸收可能未必咁吸收得到咁樣，咁所以咧就會容易有肚屙或者肚瀉嘅問題。咁所以咧，其實就係我哋就想做一個優質，俾亞洲人都適合嘅一個植物奶，全部都係用植物嘅配方去做嘅一個產品出嚟，咁就有泰加奶咁樣。咁其實咧，我哋用咗個原材料咧，其實你見到泰加係乜嘢咧？其實就係 Tiger Nuts 苦堅果嘅意思。咁所以我哋泰加奶其實有3種嘅植物原料喺裡面嘅。其實有苦堅果啦，有燕麥啦，有大豆啦。呢3種咧作為一個組合咧，令到我哋嘅植物奶係想解決2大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可能就係好多植物奶其實佢係高糖啦，係低呢個蛋白質啦。我哋希望可以用一個優質嘅植物嘅配搭咧，可以做一個複合配方，令到佢個氨基酸咧係可以咧有一個更加全面啦，同埋佢令到佢個膳食纖維都可以補充得到嘅一個植物奶咯。嗱咁啊，即係用家即係享用你哋個產品，佢最大得益係咩啊？如果係即係而家喺健康層面睇。首先就係有一個全氨基酸，咁其實氨基酸咧係一個蛋白非常之重要嘅組成嚟嘅，係啦。咁其實有好多植物嘅蛋白，可能大家都覺得可能有啲蛋白上面嘅吸收，佢可能係會有啲卻步嘅。咁但係植物嘅蛋白咧，其實譬如我哋有大豆啦，我哋有燕麥有苦堅果咧，其實更加令到個氨基酸可以更加全面。其實係比其他植物奶咧，其實係嗰個吸收率係會高好多㗎。
係啊。咁所以呢樣嘢都係我哋想做嘅嘢啦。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苦堅果，佢嘅原料係一個超級食品嚟嘅，係啊，佢對於心血管健康好好，佢有好豐富嘅奧米加3同6啦。其實如果你上網去揾一啲苦堅果嘅資料咧，你都會見到其實佢係個營養價值相當啲多同好多元嘅。咁我哋都希望加入咗喺一個植物奶裏面，令到大家對於植物奶個吸收就唔係停留喺可能補充一啲蛋白或者係口感上面嘅情況啦，就真係有唔同種類嘅營養可以喺裏面咯。係啦，咁苦堅果其實而家嘅使用即係普唔普及咧？暫時都應該係未有普及㗎嘛。其實我哋平時做展會啊，或者我哋去做宣傳嘅時候咧，大家都可能未必好認識苦堅果。咁其實苦堅果咧係一個好耐年前喺幾千年前已經有嘅一個植物嚟嘅。佢係一個植物嘅根部，咁其實就唔係一個堅果嚟嘅。佢係一個類似係一個番薯、薯仔同類嘅根部植物。佢喺好乾旱嘅地方都可以生長到嘅植物。咁其實咧喺西非啊，或者喺非洲啊，或者係一啲西班牙等等嘅地方咧，呢一種嘅苦堅果嘅植物咧，其實係一啲都唔陌生嘅，係啦。但係咧好多情況咧都係一啲野生野長嘅一個植物，其實真正咧去被利用去成為一啲食品啊或者健康嘅產品咧，其實係唔多嘅。咁我哋希望可以重新俾多啲人去認知呢一個咁好嘅超級食品呢個新嘅原材料啦，去應用俾更加多唔同嘅人都可以認識到一啲嘅好高質嘅一個嘅植物蛋白嘅原料咯。係，咁成個組合係點樣 develop 出嚟？即係話豆奶，即係一個奶啦，植物奶咧，咁就用個材料就係苦堅果加燕麥再加你另外一個係咩啊？大豆。大豆。咁嗰個契機係點樣？即係可以將佢走埋一齊，而係創造咗個產品出嚟，咁就推出俾市場使用。咁你見到好多植物奶咧，其實單一嘅植物原料啦，譬如話豆奶，相信都唔陌生嘅，飲咗好多年㗎啦。或者係燕麥奶啦、杏仁奶啦，都慢慢多唔同嘅選擇。咁你會見到其實佢哋都單一嘅原材料。咁譬如話，我哋就一開始團隊就喺度諗啦。咁譬如話，你飲湯、你飲中藥，其實你都唔會只係單一嘅攝取㗎嘛。咁我哋都希望喺個配方上面，會唔會利用一啲唔同植物，佢喺一啲唔同嘅反應上面啊，或者係唔同補充上面咧，可以令到更加完善咧。咁所以我哋嘅團隊其實我哋有自己嘅研發團隊，都係全部都係喺香港嘅。咁我哋就研究唔同嘅植物嘅生態啦，或者係一啲營養啦。咁我哋就發現原來苦堅果同燕麥咧嘅組合咧，可能係對於佢個升糖係會比傳統燕麥係低啲嘅，或者我哋係研究到苦堅果同埋大豆，其實會令到嗰個氨基酸係更加補充到嘅。咁呢樣嘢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我哋研究到一個最佳嘅黃金配搭啦。咁就希望喺個產品度呈現到出嚟，係啦。咁除咗呢個配搭係個營養上面好咧，我哋都係啲咖啡或者係啲茶飲咧，有好多咖啡師都話翻俾我哋聽咧，其實佢哋因為3種嘅植物原料，所以令到佢哋加落咖啡個效果咧，其實會比較融和啲，係啦，即係唔會話特別搶佢哋嘅咖啡嘅香味啊咁樣。其實即係話換句話，單一去作為一個飲品又可以。即係配搭其他嘅咖啡啊，或者其他飲品都係可以。咁喺所謂 marketing 上邊咧，有冇遭遇啲困難啊？即係由初創嗰時到現在。當然有啦。一開始咧，其實我哋係一個香港嘅品牌，咁係一個全新嘅科研，咁全新嘅原材料苦堅果又大家未聽過，又全新嘅品牌咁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一開始咧係做社區嘅宣傳咧，其實都好困難嘅。譬如話大家可能要用好多時間去話俾佢聽乜嘢叫苦堅果啦，可能大家對於可能一啲新品牌嘅安全嘅知識可能未必好普及咁樣，咁
所以我哋慢慢累積經驗，先俾佢哋真係試一下先，因為飲品最緊要係客戶反應啊嘛，大家覺得好飲就有興趣了解更多。咁我哋呢個方法都持續咗2年3年咧，我哋都慢慢先開始可能接觸到唔同嘅一啲大型嘅連鎖嘅客戶啦，或者一啲更加多大眾嘅市民咧，慢慢開始認識我哋。咁所以一開始係好困難，唔知道用啲咩方法去話俾大家聽。但係慢慢我哋嘅團隊又一直唔同嘅反饋啦，唔同嘅一個一啲嘅一啲檢討啊，最尾就諗咗一個好好嘅方法，就係試飲同埋做社區推廣咯。咁嗱咁耐咧，經歷咗由開發到現在，即係開始有啲成績啦。咁嗰個會唔會再有一個新嘅諗法思維去再將呢個產品做得更好？咁未來嘅方向係點啊？有嘅，咁我哋嘅方向咧就係譬如話，我哋泰加奶本身啦，咁我哋都希望俾多啲唔同香港嘅人認識。咁而家喺百佳惠康七仔 Circle K 都有啦。咁除咗喺香港多啲做一啲社區嘅宣傳之外咧，其實我哋今年咧都諗住咧去出一啲唔同嘅新口味，譬如話我哋嚟緊都會有合桃味啦，再之後會有黑芝麻味啦。咁除咗喺香港作為我哋嘅首選嘅地方，係由香港出發，證明可能香港科技都可以衝出，即係除咗喺香港之外咧，都可以衝出全世界。因為其實香港嘅科研或者係食品方面咧嘅研究咧係其實係資源好多，同埋其實佢係好多好好嘅人才係去配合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希望咧，去將佢而家同緊啲海外嘅公司嘅合作啦，譬如話喺而家其實已經喺澳門同埋喺英國已經有渠道㗎啦。慢慢多可能喺東南亞啦、新加坡啊、馬來西亞，越嚟越多人認識苦堅果同埋泰加奶咯。咁未來咧，即係嗰個宣傳策略咧，除咗係即係你話多啲試飲啊之外咧，咁有冇考慮下即係話同一啲合作再變就係另外一種產品出嚟咧？會啊，譬如話我哋有自己種植嘅原材料啦，譬如話啱啱講苦堅果同大豆，其實都係我哋國內嘅團隊咧去負責種植嗰一個部分嘅。咁所以變相咧，我哋喺做唔同應用場景啊，或者做好多唔同可持續即係發展嘅一啲食品咧，其實我哋都可以配合得到。譬如話我哋而家傾緊同一個泰國嘅一個零食嘅團隊咧，去之後會去合作去出一個高蛋白嘅零食，就係用我哋嘅苦堅果嘅原材料同埋大豆嘅原材料去做。咁呢樣嘢其實除咗係真係我哋可以將食品科研嗰個技術去融合到，真係去同市場接軌之外咧，其實佢哋都可以將佢哋嘅產品，將泰國可能東南亞嘅一個技術都引入嚟香港，去深化呢一個唔同國家之間嘅對接同埋接軌咯。嗱，據我所知咧，即係你哋呢個初創都係科學園一個好大嘅支持嘅。咁或者可唔可以解釋或者分析一下大家，即係你哋嗰個歷程係點樣？即係點樣同科學園大家有個合作？發展到今時今日，居民係升咗班嘅，你已經嚟咗呢度已經升咗班。咁係點樣？成個運作係點樣㗎？咁其實一開始咧，咁我哋都係一個科學園孵化嘅一個企業啦，係啦。咁一開始就係我哋啱啱團隊可能未知道有好多即係同商業上面嘅接軌啊，或者有太多嘢係唔認識㗎啦。咁所以我哋就加入咗科學園啦。咁係有一個嘅渠道，咁可能就係佢哋會幫手對接一啲客戶啊，或者去有一啲嘅導師咧，去同我哋去做一個深度嘅交談，去教我哋可能喺一啲專業嘅知識啊，或者係點樣去喺唔同方面係品牌營銷啊，喺策略上面啊有好啲嘅改進。咁慢慢我哋開始就越嚟越多啦。咁其實都喺科學園3年啦。咁3年咗之後咧，其實都會不斷可能去到知道我哋嚟緊會去海外發展啦，去做開拓啦。咁我哋都有陸續都可能
佢哋都會做一個對接市場嘅對接，係幫我哋去同佢哋會有好多資源俾你嘅。係啊係啊，譬如話除咗喺資金上面啦，喺一個場地上面啦，又或者可能喺一啲市場上嘅商業對接上面咧，其實我哋都即係好有深度嘅聯繫，同埋我哋都覺得好有用咯。係嗱，咁啊，你作為受惠者，或者可以同觀眾解釋一下呢個計劃係點樣參與，或者有冇啲建議俾佢哋？其實只要即係我每年咧，其實都會有一個開放嘅窗口嘅，係啦，只要係一啲關於初創啦、創科啦嘅類別啦，其實個包容性都好高，都可以參加得到。譬如話，不論係食品科技啦，其實我記得好多年前咧喺科學園咧做食品科技嘅企業唔係好多嘅，因為一直以嚟咧，可能大家啲傳統嘅科技行業咧會比較吃香啲，譬如話。可能一啲醫療科技啦，或者係一啲金融科技類啦，咁慢慢可能成個生態都有所轉變，大家對於營養上面或者食品嘅追求越嚟越多啦，咁開始越嚟越多唔同類型嘅企業，可能之前係小眾，咁都會係俾大家去認識咯。譬如話食品科技啦，而家多咗好多可能係人工智能啊，或者係唔同方面嘅企業都會容納得到。嗱，咁而家就會係而家都已經上次我哋翻去科學園有個講座，都發現原來我哋多咗好多可以合作，係啊，多咗好多可以合作到嘅一啲企業咯。咁啊，作為受惠嗰個啦，你都係先行者咧。咁其實有冇啲你覺得係可以大家再改善，或者即係再深化啲去做嘅？即係支持你哋食物科技啊！即係喺呢個科學園嗰個角度，你建議有冇啲咩建議可以俾到大家再做好啲？再多啲人受惠咁樣。我覺得做好啲，或者係喺個企業本身咧，自己要先做好啦，自己要可能係喺個團隊上面，或者係喺嗰個市場嗰個理念啊，或者係嗰個市場規模咧，本身個科技要同市場去接軌啦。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其實我覺得係譬如話可以係多啲唔同嘅資源嘅對接，譬如話真係多啲有關食品行業嘅，唔係淨係一啲做創科創新，可能一啲傳統嘅餐飲行業咧，其實都可以有多啲唔同嘅對接嘅機會啦。咁我哋都喺科園嘅一個活動裏面咧，其實都認識到我哋啲唔同嘅咖啡渠道咁樣。咁所以其實都有一個先行者去先用咗我哋嘅產品，所以其實呢樣嘢係第一樣嘢可以幫到啦。第二樣嘢，我覺得可以再加強，可能係一啲食品嘅研究啊，或者係一啲對接上面咧，喺嗰個實驗室嘅配套啊，呢邊都可以做一個改善同改進咯。不過而家都越嚟越多人注重呢樣嘢啦，所以我睇一個整體上都係良好嘅一個轉變嚟嘅。嗱咁依個產品咧，而家做出嚟之後，日後會唔會有個另外一個 project 或者另外一個諗法係再深化到你哋呢個事業嘅？都會啊，因為譬如話，我哋都會用苦堅果同大豆咧，嚟緊都會想做一啲唔同功能性嘅飲品啦。譬如話真係可以幫助到運動後修復肌肉啊，或者真係功能性為主啦，以至可能唔同口味啦。嚟緊我哋都會希望可以同一啲唔同嘅品牌去合作，去推出一啲唔同嘅配方。咁呢一啲都係即係都有計劃中嘅。但係我哋都希望即係可能泰加奶佢喺個品牌嘅認知度會慢慢可能越嚟越想加深咗一啲先啦。可能俾多啲人去真係認識到，或者透過今次好好嘅一個平台，去俾多啲唔同觀眾去認識到咯。好啊，咁啊今日咧我好高興啊，就可以有機會同你傾偈。咁啊大家我哋多啲捧場啦！呢個泰加奶已經上曬超級市場啊！咁同埋最近個 promotion 咧係喺 Pacific Coffee 咧就可以飲到一個新嘅組合嘅一個飲品。咁啊呢個係啦，就係呢個 Pacific Coffee。Pacific Coffee。好嘛，咁希望即係嗰個呢個產品係成為香港一個有名嘅品牌啦。
嚇。咁今日即係多謝晒阿 Michelle 啊，有機會再同你傾偈，係，拜拜。拜拜。